全香港認為你已經西門慶係最勁，咁我就要唔係最勁，係次數多啫，Michael。如果你演咗就你最勁啦。最勁嘅，而家大家叫你嘅名都叫西門慶咁滯，叫個鹹濕佬咁點做咧？嚴格嚟講啦，Michael，如果個女主角一剝咗衫咧，冇人會理邊個做西門慶㗎。咁啊唔得喎！我哋係主角嚟噶嘛，咁我哋一定要即係個 focus 睇我哋做西門慶噶嘛，你點追佢啫？我做7次西門慶咧，我都係齋做動作，我未講過對白。如果我做西門慶咧，我就唔會咁嘅喎。首先我唔許冠文飾演西門慶，係啊，文戲，西門哥 action。死早餐嘅，你咪同我食啫。唔係呢個節目，我哋講高深啲嘅嘢，講下太陽黑洞啊嘛。不如我哋唔好做到咁，我哋講下宇宙點解膨脹啊咁啫。我都可以令到佢宇宙膨脹嘅。咩事啊？阿豹哥，係。咁我俾阿 Michael 睇下啦。其實咧好簡單，過程都係呢幾味嘅啫。好，練。哇！你食過啲雞嗰啲薑仲喺個口嗰度嘅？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